就為咗啦，好讓香港隊咧有充分嘅時間集中精神備戰亞洲杯嘅賽事啦，因此足總喺上個星期咧並冇安排甲組嘅賽事，但係打過一場慈善賽。辦呢場賽事嘅宗旨咧就係好㗎，咁第一次嘗試舉辦呢個票房就令圈中人咧就比較失望啲。係啊，因為咧只係籌到咧係18萬到嘅費用，但係呢費用咧仲未咧扣除開支，扣除開支之後有幾多捐贈咧就暫時未知。咁啊講翻場賽事咧都相當可觀，一齊睇睇。好啦，咁而家見到咧係呢個外援隊方面咧就係巴古沙，咁啊佢最近咧搶球證紅牌呢件事咧都未搞掂㗎，咁啊佢真係可以講係前途未卜啦。咁而另外咧，譚拔士咧咁啊着起10號球衣啦。今年咧佢喺東方咧，由於成隊球隊嘅實力咧係一般嘅啫，咁所以佢表現咧都係麻麻嚇。咁啊，至於香港隊方面咧，顧錦輝咧呢個老將咧就係重召歸隊咧，就係第一場咧係再次上陣係睇翻香港隊比賽嘅，着翻佢6號波衫。守門員咧就南華會嘅後備球員啊陸家榮啊。咁呢個球員咧就喺區騰噶，曾經效力過。咁啊入場嘅人數咧就係4122人，而所有嘅門券收咧就係183000蚊左右嘅啫。好啦，着起紅衫紅褲嘅咧就係香港隊啊！哇，呢個波咧啱咧就係網側啫。咁啊射波嘅咧就係效力南華會嘅沙維亞啊！嗱，睇佢呢個波咧，譚拔士咧底線扣翻出嚟咧，俾佢右腳咧係勁抽嘅，咁啊啱咧網側唔入。好啦，睇繼續比賽又點？詹仲文呢個波俾失咗啦，落咗兩奧沙度，奧沙扯過嚟喺右手邊，沙維亞咧啄過嚟呢邊，跟住咧頭條頂埋譚拔士，睇掂唔頂？哎呀，省到陸家榮個身咧中柱咧彈過嚟呢邊，巴古沙追翻底線，將個波咧扣後咧俾翻呢個基亞嘅，基亞再度咧找埋中間啦，今次掂唔掂？譚拔士咧頂埋去，哎呢個波似乎踢到頭喎，呢個波咧就起腳過高啊，奧沙咧就係機會咧踢到顧錦輝個頭，咁冇事，球證咧俾個罰球咧俾香港隊。嗱，睇睇沙維亞剛才斬個波過嚟呢邊啦，巴古沙咧頭槌咧 set 埋嚟中間，哇！譚拔士一抽就中柱啊，係彈出唔入。咁一開波之後咧，就係外援隊嘅攻勢咧比較多啲啦。好啊，而家輪到李健和咧，睇香港隊右邊啊，策動攻勢啊，睇到定係咪斬咧？係唔係輕送埋嚟呢邊？俾啦巴貝利送埋嚟，招仲文中唔入，哎呀，又俾威拿咧撲到，仲有啊！咁啊睇點一挑咧挑埋去威拿出嚟咧，即刻咧立咗。咁啊韋倫挑高個波咧，俾威拿咧立咗。呢個波招仲文有機會咧睇香港隊咧打開紀錄啊！睇睇啦，巴貝利一見佢喺走位，即刻係一趟過嚟空位㗎啦！立得幾靚啊！射亦都射得幾勁㗎啊！點知咧俾下呢個威拿咧就係封咗位咧，拍出咗佢呢個波。嗱，雙方喺接觸嘅時間咧都有好多埋門嘅鏡頭啊！咁啊基亞將呢個波頂翻後邊，奧沙咧就係推翻入中間，送個地波啦，就俾巴古沙。咁再俾翻呢個巴古沙咧，善於咧單對單個人撇翻後邊咧，俾後上嘅呢個奧沙。咁啊，終於咧喺上半場嘅初段嘅時間咧，外援聯就打開紀錄啦，入球者咧就係奧沙啊。咁就呢場比賽咧，大家其實有個好微妙嘅心理嘅因素咧係支撐嘅。咁啊，外援聯咧為咗證明佢自己本身咧就喺香港球壇有呢啲存在嘅價值啦，咁所以佢踢嚟咧亦都非常之認真。咁香港隊咧亦都希望能夠啦喺外援聯嘅面前咧就爭一啖氣啊！咁所以咧大家打落去其實個鬥志咧都好旺盛、好鮮明。但係有一個好處就係咧，大家勇而不矛。嗱，着黃衫呢個咧就係咧外援聯嘅教練啊，斯利咧就係而家咧係喺港會效力㗎，仲係咧現役嘅註冊球員添。好啦，1-0打開紀錄之後咧，外援聯又有另一隻機會。今次入球者咧就係譚拔士啦。嗱，可以睇到咧就係香港隊有一個弊病啦。當第一個入球咧係失咗波之後咧，喺嗰段時間之內咧就好容易咧後防咧係發生好多嘅漏洞，而導致咧後防啦係接二連三咧係輸波。嗱，喺2回合嘅呢個省港杯嘅賽事入邊咧，我哋睇到咧香港隊呢個弊病咧係長期係存在㗎。咁啊睇呢翻呢場嘅籌款賽咧，仍然有咁嘅老毛病係存在㗎。咁啊，輸咗2球之後咧，其實咧呢個毛病咧又重新係發生㗎啦。今次咧睇睇呢個顧錦輝將個波咧就閂咗底線啦。咁啊可以講咧呢段時候咧外援隊咧係大部分時間都撳住嚟攻㗎。角球咧奧力去炮製啊，佢開短角球俾沙維亞。咁啊沙維亞咧睇嚟俾翻佢㗎，冇錯。再縮埋你中間你睇下點先？哎呀，吳振中呢個波竟然咧撐後啊，益晒呢個奧拿利奧啊！一彈入網啊，發覺奧拿利奧呢個
個球員咧小禁區入邊嘅捕捉咧相當之好啊，經常喺呢個位有波入。呢個波咧大傻聰咧其實想頂解圍㗎，但係咧我哋從慢鏡睇睇啊，佢一跳嘅時候咧，佢咧就當然係想將個波撞翻出啦，但係一跳一升起咧，竟然咧係後腦筍批一批個波啊！咁奧拿利奧咧亦都係將個波一彈撞入網。咁啊好短時間咧，上半場咧就未到30分鐘咧，香港隊已經輸到3-0啊！兩個領隊莫邦棟同埋鄧家雄咧，自然咧係即係有啲不是味道啦。咁啊跟住咧又睇到奧力咧又掠甩咗個波咯喎，面對過嚟呢邊巴古沙睇下點先，巴古沙一尺入嚟中間又力呢個波甩腳，昆查咧翻嚟一竇啫。如果呢個波奧力唔係甩腳咧，一黐啦控過個波靚嘅話咧，分分鐘咧入第4球啊！咁啊但係咧港聯隊嘅攻勢咧又有啊，嗱又係巴古沙喺邊線產生好大威，哇呢個波咧譚拔士咧叫怒射破網就係呢一款啦。一彈後將個波一抽，直飛網角，亦都非陸家榮所能挽救。咁啊，上半場到呢個時候咧，已經係4-0啦喎。無可否認，譚拔士射呢個波射得真係靚㗎啦！睇睇啦，巴古沙心口一浪，唔貪功喎，輕輕咧做走個機會，佢搭順右腳一抽幾靚啊！又勁喺網上角入，4-0啦。咁啊，香港隊應該咧係大勢已去㗎啦。上半場呢個時候咧已經落後4個波。咁啊問題咧，睇下下半場追唔追得翻嘅啫。嗱，而家已經下半場嘅比賽啦，巴貝利用左腳一射咧，對方嘅威拿擋出，吳勤立咧追過嚟呢邊，咁吳勤立咧下半場上陣咯喎。好啦，跟住副過嚟呢邊，博低個角球啦。咁啊右手邊嘅呢個馬錫菲咧頭槌咧頂咗個波出去底線嘅。咁啊港聯隊咧係逼得角球。咁巴貝利頭先左腳勾射呢個波都幾靚啊，但係威拿逆醒啊。睇睇啦，巴貝利啊勾射啦。啱咧係擋出啊威拿嚇，曾偉忠啊，教練曾偉忠啊，好趙仲文咧攞到波，跟住咧左腳位一個直線，嗱呢個波靚啦，哇飛仔啊呢個咧陳志剛咧過咗一個，佢唔貪功喎，俾過嚟巴貝利進入，巴貝利第2次啦，呢個波實食冇黐牙嘅應該，好可惜啊，巴貝利咧糟蹋咗咧就係呢個破蛋嘅機會啊！佢個射門喺白界線之前咧，俾咧係谷巴咧就救咗空門出嚟㗎。咁啊唔能夠破蛋咧，當然係非常之可惜啦。咁呢個波完全都係陳志剛嘅速度快啦。咁啊好在咧佢唔貪功啊，因為佢自己射得㗎。嗱俾入嚟中間咧已經避過咗龍門嘅威拿。咁就係咧巴貝利攞波咧太過黐腳啊。第2次嘅機會再射咧，亦都俾咧卡根諾夫啊破壞咗啦。咁啊香港隊咧仍然都係破唔到蛋㗎嚇。咁啊比數都頗大㗎而家。咁但係咧可以睇到咧，即係香港隊係作出咧係調動啦，好似吳群立啊、韋干龍啲球員咧換入咗，咁啊整到嘅士氣咧冇受到破壞㗎。咁啊呢個波亦都係憑住李健和嘅努力，咁啊落底線撳翻個波入中間咧，俾星島借俾東方嘅前鋒咧韋君龍啊破蛋啦。咁可以睇到咧就係香港隊個精神面貌喺呢場比賽咧唔錯㗎。落後幾球之下咧，亦都咧係好勤力咁，希望咧能夠破蛋。結果咧就韋君龍咧，亦都係達到呢個目的啦。咁啊，繼續比賽時間咧就係仲有㗎嚇。下半場嘅賽事，奧力地波送入去中間，好啦，彈翻出嚟，趙仲文送去左手邊。咁啊，陳志剛咧一耷低個頭推過半場，岑國培咧就係斜線走左翼位，球證入手繼續比賽呢個波咧可以咧繼續比賽㗎嚇。吳群立邊個右手邊，又係韋君龍啊！韋君龍今次咧就唔貪功啊，送翻遠處俾咧李健和。咁呢個咁嘅入球嘅組合咧，同破蛋嘅第一球咧就係完全一樣。不過調轉嚟嚇，今次咧就係由呢個咧係韋君龍就送俾咧李健和，而唔係咧由李健和送俾呢個韋君龍㗎。咁啊，大家咧互相咧輸送一次，咁啊互相咧取得一個嘅入球2-4啊！呢個紀錄就係。咁而家見到咧就係外援聯嘅領隊啊梁廷咧，左邊咧右邊咧就係伍健啊。咁啊賽前咧呢個阿廷叔咧就話外援聯咧讓2球半啊，照呢個比數咧讓2球半咧外援聯就輸波噶咯喎。奧力呢個波咧就係掛咗出底線。另外一隻角球咧沙維亞炮製啊，睇睇開出嚟點咧，一出嚟哇卡根諾夫咧槍前一頂，好在陸家榮呢個波咧褪得快啊，咁啊將個波咧單手托出去啊。陸家榮呢場賽事表現唔錯，雖然今日南華咧上陣機會唔多啊。好啦，另外一次嘅角球開出嚟，一彈嘅時候，呢個波咧有人話手球，不過球證話冇事啊。比賽立即係繼續㗎，一輪混戰之後咧就彈翻出嚟，又係奧力咧攞翻波啊，即刻射啦！今次哇都好靚啊，射得又係陸家榮啊！呢個後生仔咧表現唔錯啊！咁啊應該咧香港嘅球會俾多啲機會咧呢啲年青嘅球員上陣啊！嗱，你睇陸家榮今日出嚟打咧，
係單憑咧頭先我哋睇佢呢兩球撲救咧，亦都係呢個後生仔真係咧係可造之才嚟㗎。咁奧力咧射唔入呢條波咧，亦都係成場賽事咧跟住就結束啦。咁啊結果咧外援聯咧就贏4-1